等我講返我中山嘅第一日嘅旅程啦。其實我哋去到中山石岐咧已經係3點半㗎啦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去咗食糖水喎，呢間叫做松雲啊。咁咧好人氣㗎，超多人。我覺得係90%都係香港人。究竟有乜嘢原因令到呢一間咁好生意咧？咁跟住我哋第二個地方咧，就有去食呢個嘅用呢個烤爐烤出嚟嘅麵包。其實佢仲有披薩㗎，但係一日食唔到咁多嘢。然後晚飯咧，呢間我去過㗎啦，就叫做雞煲王，係超好食嘅，所以第一日就帶佢哋去食好嘢先。食完飯梗係要行下街啦，就帶咗佢哋去再升級版嘅孫文路步行街，因為而家咧做到好似日本咁樣啦，有一個嘅位置咧就做晒一個大螢幕咧，就好立體嘅夜晚一個嘅表演，真係好精彩啊，好值得去。然之後未完㗎，我哋夜晚10點半先至再去酒吧街，就係興中廣場摩天輪嗰度附近。想知道點玩法，繼續睇落去啦。人山人海，人山人海。驟眼望落去咧，90%都係香港人嚟嘅。可能呢2日咁啱夾埋公眾假期咧，所以咧真係全場爆滿啊！我哋等位都等咗超過半個鐘先到我哋。同埋咧，佢就唔可以網上，即係唔可以美團或者大眾點評嗰度排隊嘅。佢一定要你到店之後就攞張飛，好人手咁樣。所以我懷疑佢個老闆係香港人嚟嘅，好似去到香港嘅必咗涼粉要等排隊咁樣。哇！呢個好生意到一個點。係咪？哇！喂，你呢個好靚喎！你個咩嚟㗎？呢啲嘢？奶凍啊？涼粉，菊花涼粉。哇！你成套整到咁靚，呢個幾多錢啊？買埋券18蚊啊！18蚊啊！問你死未？耶！我呢個秋梨唔知咩桃膠，總之就潤啦。唉，我要食呢啲嘢㗎。我係18個8。我記得非常好。我記得有水牛奶同埋紅豆，唔知咩咁樣。麻薯係啦。桂花係啦，好靚，又係18個幾係咪啊？係啊。哇！呢個桂花掂。好啦。如果你唔想咁多人咧，你喺晚飯時間去咧就係冇人㗎啦。咁呢個就係地址，佢近利和廣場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再掃落去另一間，因為佢最出名咧就係呢一個戶外嘅爐啊，用柴火嚟到烤嘅披薩或者麵包。咁其實影出嚟就好咯，真實去到就冇我想象中咁好咯，真係有啲噏耷咁樣，同埋麵包都係一般般。係咪都好香咯？朱古力味有 croissant。啲圓呢個朱古力味，但外面應該係脆先好嘛，實正。另外叫咗個青醬 risotto 加炸魚，但個炸魚實在太麥當勞啦。咁而個 risotto 我覺得係好好食，呢一份係38蚊。咁佢麵包咧，我就試咗2樣，但係佢個所謂嘅牛角包完全唔係牛角包，基本上係一個豬仔包嚟嘅。但係有樣嘢好好，佢個洗手間好乾淨，同埋都算係幾靚嘅。咁啊，因為佢好近盛景上風啊，所以打大巴落嚟，一落到嚟啫5分鐘車就去到㗎啦，可以飲下嘢先嘅。咁呢一個就係佢嘅地址啦，佢做鹽火教烤麵包。晚飯咧就係呢間雞煲王，一定要食烤水鴨仔㗎，因為之前我片介紹過㗎啦，所以今次就唔介紹。食完飯之後咧，當然係去步行街威啦。孫文路步行街啊，佢每次嚟到咧都升咗級。其實我2個月前嚟咧都唔見呢一埲牆嘅，咁今次嚟到咧，直頭嗰個夜晚佢投射出嚟嘅效果咧，好似去咗日本同埋韓國一樣啊！哦，真係覺得好正啊！我好期待下次再嚟嘅時候咧，更加有多其他嘅表演或者係街頭俾你睇到嘅 show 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再行去睇下中山公園咧，佢又升級咗，又有啲特別嘢俾大家睇下㗎噃。
另外呢個咧就係一個網紅打卡點，咁佢就有啲似澳門嘅街，喺個博物館隔離嘅，好容易揾嘅啫。咁佢咧就係一個霧化咗啲水分，然後投射啲燈落去，做到一個心咧好似俾火燒緊嘅效果。咁呢一個記得必到嘅咯喎。然後咧行完之後就過對面興中廣場嘅酒吧街啦。佢價錢好抵㗎，飲一杯手工啤酒咧都係大約係21-22蚊嘅啫。咁啊，大家必到。中意我條片就俾個 like 啦，我係阿塔。咁下一集再同大家講個食甜品同埋飲茶嘅地方啦，拜拜。